最正係連登曾經寫過香港最多死嘅演員係李海賢。跳之後我要 land 落去家輝嗰個身上邊，我要 land 中佢中間，跟住佢樣係 face to face 咁近喎，淨係咁啊後備好咧，個個都會睇噶啦。所以我睇完之後，我覺得哇，我有希望。我經常咁諗啦，希望係啦。咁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嘅，因為係佢話，即係成個 story 係圍住，因為佢係出賣咗呢個兄弟，咁佢喺夢入邊追佢，咁啊其實揾翻阿劉俊謙醫生揾翻其實咩料咧，跟住查翻原來我佢翻學，原來咁樣都係重要嘅其實，所以即係同埋我有一幕喺電影入邊 show 好少啫，喺個船上面。咁我哋真係喺船上面，我同佢未 action 之前咪大家傾偈咯，係真係傾大家嘅嘢嘅，變成因為我覺得我要知佢多少少嘢，而一知道咗佢多少少嘢咧，戲入邊我同佢拍咧就容易變成呢個我 best friend 嚟嘅，佢個女啊，佢嘢啊，各樣嘢啦，我有我個女啊，各樣嘢，咁變咗個 bonding 對部戲有用，所以呢個經歷係開心，因為本身我欣賞佢嘛。我有練嘅，我練咗幾日嘅，但係所有 stunt 做得好好，佢哋就好專業啊，真係。咁就好安全，少少驚，少緊張嘅，因為喺個床尾吊上去一跳，我要跳啦，跳之後我要 land 落去家輝嗰個身上邊，我要 land 中佢中間，跟住佢樣係 face to face 咁近喎，淨係。係，如果你睇嗰部戲，我同佢咁近嘅就基本上打茄輪咁滯㗎。咁嗰個其實係希望中，2-3 take 都中㗎啦，都幾好真係。同埋有一個係拎起家輝哥拎去抌佢落街嗰個又係其實係都要練嘅，係stuntman 搞得好好啊，所有嘢都係自己做咯。係因為要拎起佢，跟住轉一個圈揈佢走嗰個咧，嗰個都要個力要就咯。係啊，所以就好過癮我。係啊，有機會做。最大嘅驚喜其中之一個係見到阿出現咯，我啲係嗰度就 what 啊，所以like OK what， 即係會有呢樣嘢，我覺得呢個係好。即係如果你話想即係 shocking factor 呢個其中之一個 shocking factor。哇，我唔記得讚嗰首歌好正，因為做完之後哇呢首歌正邊個嚟嘅？揾嚟同我講家輝哥自己唱 what really good。佢梗係唔會問我哋意見啦，佢唱得好過10幾20倍，所以我哋問翻佢應該點樣演繹啊？下次有機會同你傾下偈㗎，不過會唔會 collab 一齊入去嗰個？如果家輝哥話 yes 啊，乜都做㗎啦，真心。Let's do it， 家輝哥24尾張家輝。冇啊，其實我如果最驚個噩夢對我嚟講咧係老婆去滾啊，或者係唔想同我一齊啊，嗰啲最驚嘅我呢個最係哇就 pissed off right。其他嗰啲係天空跌落嚟啊，樓梯跌極都唔到啊，呢啲都試過好多次嘅。但係最近就少咗呢啲咁樣嘅夢。咁但係我晚晚都其實發夢嘅，基本上我晚晚都發夢嘅。但係我幾 enjoy 嗰隻嘅，其實即係知道發夢，但係發緊夢嗰時候又知道呢個係咪真咧咁樣。發完個夢咧就第二日已經都唔記得咗喎，其實都已經唔記得咗。但係我都幾享受嗰種係啦，每晚嗰種發夢係深刻。最正係咩咧？最正係連登曾經寫過香港最多死嘅演員係李海賢，呢個起碼有死啊！唔係我諗咩？應該我收利是多過我去到應該可以買電單車首期㗎，真係最多。佢哋計過晒好笑，跟住但起碼你有死啊！正，我覺得呢個係有留意。真係冇錯，真係其實有機會可以拍，其實咩角色都可以好玩地嚟做嘅，所以就反派又好，做好人又好，做咩又好，其實咩角色我係可以即係好enjoy 咁樣拍咯。嗱，其實咧我之前都覺得有少少灰嘅，關於香港電影啲人睇得唔係咁好，但係我哋2024咧睇其實4-5部戲都係爆珠，做得好好。有幾套係好爆，所以我睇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其實仲有貨嘅，我哋真係仲有貨嘅。我覺得啊，真係我哋要拍咧 from 呢度拍出嚟，唔好因為個 market 要咁啊，我哋跟啦。所有做咁樣嘅嘢咧係唔會 work 嘅，我覺得。無論做衫、做波鞋、買衫買波鞋我 market 咁樣，我跟 market 先唔 work。但係如果你喺呢度做一件事出嚟，做到你覺得呢個作品係正嘅，自然啲人就會睇你呢個作品就會中意㗎啦。我覺得啊，
因為而家尤其是即係全世界全部都係識睇㗎啦，已經唔係話走咩 market，just do your own， 真係好特別嘅一個 production 咯。我覺得因為其實見到嗰一集戲佢照做咁樣做出嚟咧，其實真係正就正㗎啦。咁啊後備好咧，個個都會睇㗎啦。所以我睇完之後，我覺得哇，我有希望係咯，希望多啲人照寫多啲劇本，令到我哋演員有機會拍下啦咁。希望香港嘅朋友或者所有外國朋友見到《熟夢》呢部戲，支持入場睇戲 ，support 香港電影 ，always 多謝 ，thank you。